呢件順豐書包嘅噃，東立美域好多人知噶啦。揾到呢件東立美域頂樓複式大少少拼胎嘅俾大家使，咁呢150連粒就 OK 啦。複式2層，咁我睇過啲裝修啲嚟麻麻地，但係威翻算係萬蚊單價。嗱，我哋喺2樓，今日影視頻咧就倒轉嚟影，先喺2樓睇到1樓嚇。佢呢有個廁所衛生間，佢呢個位置我做 K 房娛樂室亦都 OK，就落去睇睇。睇下佢呢個格局係點樣嘅？嗰呢度呢係2樓啊，啱啱講過啦。我哋落去呢就係1樓，2樓空間大過就係咁啦。複式單位150連粒，唔知你有冇諗法呢？東立美域下面就桂林公園啦。嗱，呢度睇到下面桂林公園，嗰邊出去就係桂林公園嘛。嗰度有一間飲咖啡嘅，應該幾出名啊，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嗱，呢度呢其實喺主音房行上去嘅，我哋主音房嘅位置。嗱，呢度我睇得到先個景觀攰啦，係咯。嗱，下邊游泳池，對面嗰度咧就桂林公園。咁啲順豐書包真係呢度方便嘅。嗰啲裝修咧，坦白講啦，就你自己執佢啦。嗱，好耐冇住因，咁啊跌灰跌得犀利啊，真係。嗱，呢啲咧就重新打過佢，整過佢。咁呢度就有2間房嘅呢邊，2間房。佢加埋上邊嘅啲房咧，可以做得到4到5間房嘅。嗱，呢度。不過咧，衰在係咩啲主音房行上去呢一點，但係主音房大啲咯，豪華啲咯，係咪先啊？佢呢度有個大陽台，幾好啊！呢邊呢就東向嘅，所以上午咪有太陽，依家下午咪曬唔到過嚟噶啦。靠呢邊就係西嘅湖印呢，嗱呢邊就係入湖花園呢度選嚟，咁咪1梯2戶，頂樓複式150連粒，啱唔啱你？